系，大家唔安啦，而家就系讲紧系2019年嘅9月5号星期四，走咗嚟呢个屯门呢个嘅月湖商场。哇，咁大个仔，呢细仔未嚟过，因为做呢行嘅时候咧 ，bring me to many places， then never been to 啊，好正。呢个咧而家企咗喺呢个系屯门码头呢一度嘅，同你稍微转个圈，入边咧有几单嘅成交，一单系最新嘅成交320万，睇下320万咧喺屯门系买啲咩嘅货色啊？啱啱好而家咧就系呢个 lunch time 时段啊，就12:35啊，所以你见到好多学生哥啊，咁啊喺呢度侧边嘅时候，入边有好多人啲。有啲側邊有啲嘅工人啊，咁來嚟嗰時啊都幾旺啊，而家呢一刻好旺嘅，但係今朝早就當然非常之靜啦會。好，帶你入去睇一睇下嘅時候咧，入邊咧就成交咗320万。記住啊，如果你係業主嘅時候咧，喺呢個動盪時期嘅時候，如果你有間鋪有樓有乜都好啦，總之想按嘅話，就揾我全世界最好嘅財務公司就係康業信貸發行，我屋企人公司啊。咁啊，如果鋪嘅話，即刻落去做個估值，咁可以估到好準嘅價錢。正呢個位就係呢個月湖商場，咁入邊有間鋪嘅時候咧，就講成交咗係呢個嘅exact 地址呢個就係月湖越秀街咁啊，2号商场呢度嘅时候，28号铺有叫做寿司和果子店嘅位置咧，咁就租金嘅时候咧就讲紧大概6000蚊到啦，成交咗320万，咁啊大概2.25厘回报，实用面积咧讲紧51尺嘅啫，我感觉系一个两分位啊，因为好细间啊，咁啊比起其他成交嘅时候奇怪，呢单点解咁大单？因为我觉得真系而家纯民生铺嘅时候真系跑赢大市，因为最近而家好多社会运动咧，呢啲位置咧唔会影响嘅，反而你出翻去旺角啊、铜锣湾嗰啲影响得犀利。咁呢个咧就讲紧系建筑面积93尺，咁啊个阔嘅时候7尺，深大概7尺到啦，签约日期系8月16号。呢度楼龄咧就大概26年，我影影楼上先。咁啊之后咧，主要你如果实用尺价睇落去嘅时候咧，就系62000几蚊嘅。咁好，而家带你入去个铺头啦。看住呢間就係28号鋪呢一個位置，壽司嘅果子店，28号鋪壽司果子店，而家好旺，啱啱好咧就學生哥嘅時候，就呢度放呢個中學。我打300万。好，再嚟睇第二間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側邊咧，點解會講咧？佢側邊另一間32号鋪咧，而家帶你過去睇一睇咧，就講緊係51尺，就係賣咗呢個190万，就係講緊呢一間韓果店。这个呢個咧諗下兩間嘅 size 咧就一模一樣，一個就賣咗190万，另一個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就係賣咗呢個嘅320万，點解相對嚟講都嗰間會比較貴啲？第三間帶你出去睇睇。好，再補充些少啊！啱啱喺商場入邊嘅時候唔方便講太耐啊，咁俾人啲管理員干涉啊。原業主喺呢間鋪頭咧就係講緊係2012年10月嘅時候166万買入嚟嘅，咁揸咗7年嘅時候升咗93%，算唔錯啦。咁啊一般呢啲屋苑嘅時候通常都係嘅，第一手買入嚟嘅時候咧就會高啲價錢，即係跌一跌咁，即係希望咧會上翻上嚟啦。咁啊再最逆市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呢啲通常屋苑咧都比較穩定啲啦，叫做咁啊啲人會比較 prefer。一年嘅時候咧就成交就係110万，07年咧買入嚟就55万。94年嘅時候咧，高啲嘅就講緊買入嚟，轉手買入嚟嘅時候就講係80万啦。咁94年咧，第一手買入嚟嘅時候就講緊59万，好 typical 啦，都係高啲嘅位嘅時候咧，之後炒一轉，咁之後再落翻嚟，咁之後再上翻嚟些少咁啦，咁啊都一個穩定投資嘅。好，從呢個角度講下啦，呢個月湖商場嘅時候咧，本身就係呢個屯門南邊嘅一個居屋啦。你望一望下呢度嘅時候咧，就講緊全部加埋起嚟咧就16座嘅，大概3890個單位。就93年係入伙，單位咧就大概係516尺去到710尺到啦。咁啊，如果已經補地價呢度嘅居屋嘅時候咧，就大概咧實用尺價賣緊大概9000至1萬1到一尺咧，即係每個單位樓上你望到嘅時候咧，就賣緊係大概500至700万到。所以咧買一個單位嘅樓上，咁啊差唔多就買到下面嘅兩間鋪咁啦，大概。咁好，再帶你睇咧，有呢度有間嘅2号鋪，就係、是、成交咗，實用面積咧就81尺，咁2017年11月嘅時候成交咗380万，叫做嘉興裝飾，睇下睇下。望住呢一間啦，就係、是、呢個嘉興裝飾，咁啊影影睇入邊嘅樣。呢、這個咧就實用面積係81尺嘅，就成交咗係380万，實用尺價嘅時候咧就講緊係46900几蚊，咁所以你計計啦，咁啊呢個46900几蚊，再帶你睇第三間就係123号鋪，就講緊係一個嘅宏科工程。未睇宏科工程之前咧，就影影呢個位，呢個就係18号鋪，就話跌咗呢個胎嘅時候咧，就成交咗幾錢咧？就2016年6月30号嘅時候，18号鋪就實用面積87尺，呢間嘅鋪頭咧，就話跌胎咧。就係講緊係成交咗273万，咁啊講緊實用面積實用尺價就31379蚊呢一間嘅鋪頭，啱啱而家中學放 lunch 就比較多人，再帶你睇。好，
宏科工程咧就讲紧系呢一间，就讲紧系123号铺，2017年10月份嘅时候咧就成交咗，系200万，即系话实用个尺，实用个个嘅面积嘅时候咧就讲紧系89尺，所以咧就用尺价咧就讲紧22,470几蚊嘅呢一间就宏科工程卖咗200万，呢一边咧就系街市边，嗰边咧就系商场边。再帶你睇另一間，另外有兩間嘅時候咧，就係講緊135號同埋136號鋪，就各自成交咗115萬同埋呢個嘅227萬，帶你睇下咩樣。好，望住呢兩間鋪啦，呢個就係136號鋪，吉鋪嚟嘅，實用面積80尺，成交咗227萬，就2017年嘅事嚟嘅，所以實用尺價28,000几蚊。再睇埋側邊呢個位，就係呢個周太理髮。周太呢個理髮個位咧，就講緊係135號鋪，實用65尺，咁啊成交咗115萬，就講緊2016年嘅事嚟嘅。好，再出翻嚟。好，最後咧出翻嚟呢個商場嘅時候咧，就整體上咧，而家你睇翻咧民生區嘅鋪，純民生嘅位咧，最近嗰啲嘅逆權運動又好啊，或者咩反送中又好，呢個逃犯條例都好，其實咧我唔想定個 terms 係好定差啦。基本上純民生嘅位冇影響嘅。咁你睇到好似啱啱呢間鋪嘅時候咧，之前嘅時候咧，今年年頭二月份嘅時候咧係市旺好多喎，旺嘅時候咧同一個 size 嘅時候就成交咗係190萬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咧反而市咁差嘅時候咧，而家個 size 就成交咗係同一 size 就成交咗320萬。咁啊呢數回報又唔算高，所以點解覺得一個即係成個市道嘅時候咧，咁啊純民生我而家反而多人買咗，所以咧悲觀時唔好太悲觀啦。咁啊，總之記住啊，咁啊有機會就周圍睇下鋪嘅時候，好多位置其實俾呢個最近嘅逆市咧冇乜影響太多嘅，鼓勵鼓勵你。